人拉，哇！捉走咗啊，僆仔，捉走咗佢。我知啊，唔係啦，玩啊，走出馬都唔使咁捉㗎。有冇人？唔係喎，喂，到啦喂，咦？哦，唔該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唔該晒。松雪梨，喂，大把位喎，喂，窗口啊，喂，有人。入面啦，入面有位。貴喎，嗰啲鵝大隻都係百幾蚊隻啫喎。睇住下呢位，睇撞到你啊！啲雞都係百幾蚊隻啫。啊！呢個唔使答啊嘛，嚇？兩個人啊？兩個啦，呢個佢唔會啊？哦，有擺，你坐裏面啦。我去廁所洗。係，你擺緊個袋先。嗱，咁咪唔使搭耐咯。咁驚？唔該晒你。但係食腸粉就要食多個粥噶咯而家你啦。喎，唔係因為佢巴寶係咁平。你想要皮蛋瘦定係粟米豬骨粥啊？皮蛋瘦係嘛？你話咩做咩㗎啦？咦，你成日問我啦。咩啊？我睇。問你意見，又話冇我哋冇主見。黐筋嘅，因為嗌咗，跟住你又話唔食。黐筋。你阿媽冇嘢煩。都幾煩，問你食咩啫嘛？好大把你自己攞嚟煩。咁唔如果坐窗口好咧，曬下好嘛？你有幾可曬太陽？飲茶曬住㗎嘛？曬住有冷氣仲想點啊？有冷氣曬住咪好咯，曬多啲維他命 D 啊！我都曬住。而家呢隻冇花喎。次次都講一隻唔同。我呢度幾貴啊？大拼盤88蚊。兩個人住啊？都唔抵啦，龍寶20幾蚊啫嘛，26蚊啫，嗰26個幾啊，好似。23蚊。你係想開始肚餓啦？而家琴日食完個火鍋都冇再食嘢啦。因為你唔同啊嘛，你男仔。一日食，啲人以為我哋大花筒啊，但係其實我哋兩餐食埋喺一餐度啲錢。佢唔知我哋。啊，唔同㗎，佢哋嘅腳都唔同嘅啊。佢係金屬腳，我哋呢個木㗎嘛。佢哋有嘢吸。呢個我哋挨得舒服啲啊。佢張台都唔同嘅喎。咁你同佢啲杯碟一樣咯，啲杯碟點唔同嘅？我諗佢有好多唔同間收集翻嚟嘅啲嘢。可能你唔肯嚟食晏晝啫嘛？諗得我幾咩啊？你估我而家18歲？梗係啦，而家你而家8歲啫喎，大佬。
周圍去。你8歲，如果我咁樣周圍，中學都未上，我而家咁樣仲係周圍去咧，就唔正常。唔係關咩事？陪我去啊！你有人陪啊嘛？陪下個仔啊，知唔知啊？咁我陪啊，我女朋友陪，呢唔正常。陪下個仔啊！打爆你啊！到啦，唔該你。我未俾單，未俾我哋喎，係喎。唔開單。係咯，未俾單我哋喎。係咪個？姐姐爭張單，佢冇得吸。唔該你。sorry， 有啊。唔該晒你。孖寶嚟嘅嚇。係啊係啊。邊個粥？鹹魚唔係肥蛋瘦肉，唔係呢間啊，好大兜嗰間黃金廚房啊！哇，好大個肥蛋啊！你話唔捨得。你話佢細碗喎，你上次唔記得咗，我以為好大碗。我仲話你畢完一兜落嚟都仲有咁多，你都話係細碗。好啦，你食多啲喎，我得六個點心啫。原來好多人食點心咧，都係食一個點心再加茶錢咧，咁啊30零蚊走人。人哋嗰啲晏晝食多。咁啊，其實好抵咯，我覺得。你食個孖寶2個點心，你在座都要冇一個好似我咁。係有講，跟住你就會講，而家大佬都話我啱啊，要跟我食啊。係啊，佢真係食好多嘢啊！佢話我啱啊，佢話。又講啦，真係對住我講啦。又講。你咁食嘢啱嘅。又講。佢話反而咩少食多餐。啱鬼！你夜晚有食嘢嘅？冇啊。凌晨啊。我嗰啲佢又唔跟我嘅。係咯。你自己搞到啲時間咁啫嘛。你可以唔跟入，冇人跟你，冇人跟你。好耐冇食啦，炒粉麵、炒米粉。啊唔係喎，你同大佬佢哋食有冇食炒米粉？有啊，叫咯冇就。我先生。有佢哋食叫。呢度，1、2、3，好，喂，望過嚟先啦。係咯，望住米粉嘅。佢唔識答你喎。識啊！我覺得呢個大炒米粉啲料係次次都多嘅喎。嚇！你睇啲火腿。我計啊，龍寶啲咪好大兜㗎。唔該晒。係要啊，唔該。多少少啊，靚女，唔該啊。係唔該。我哋咩啊？冇事。你次次都呢個冇乜腍喎，今次。喂。呢嚿啊？啲粥好辣，好熱啊，小心啊！啊，冇乜辣呢嚿啊？呢嚿啊？夠咗頭，呢啲全部骨嘅。會啊！一隻啊！你要夾啲米粉啊！好，一陣先。仲有粥食啊！仲有鯪魚球。蝦苗餃。蝦苗餃、蝦菜苗餃、叉燒腸、蝦腸，好啫喎！咁一小飯就唔使飯咁多啊？點解？有同音字啊？如果你飯多就改間多咯。點解？講啱乜鬼嘢啊？話啲嘢唔夠熱嗰間，唔好講明。上個禮拜唔好食喎，上次嗰間。中嚟噶嘛，啲舊式中嚟。但係佢腍喎啲飯，腍到爛咁滯。啊，到啦，唔該晒你。哇，好靚嘅都。咩啊？唔係啊，好脹卜卜。唔該晒。我食叉燒啊，成日話想食叉燒。唔係牛肉啊。叉燒啊，冇牛肉。成個？你個碗用裝緊粥啊嘛，嗱俾晒啲叉燒你。唔會啊，唔好夾你啊喂。
咩啊？冇肉酸嘅，有幾肉酸啊？細肉酸。你中意食？你話想食叉燒，其實都係啊！你攞20蚊去買，隨時都可以買到叉燒食啊！深水埗都有嘅。咪咯，而家搞到自己好似好慘咁樣，冇叉燒食。我呢個豉油好毒啊！冇溝咁多水啊！咩啊？冇溝咁多水啊！甜甜地喎。即係佢嗰啲溝喺廚房溝水。係咯，應該溝啲糖落嚟。咁又咁講嘅，你做過賣點心嘛？不過而家啲豉油都溝定俾你㗎啦。呢度個嘅。喂，污糟啊！啊有。污糟啊！食埋蝦。以為啲豉油係咁甜㗎，咁就落去啊，滾水咁樣煮啊。呢個豉油真係好味，好味。都話多，佢係金啲嚟嘅。好，叫佢攞啲豉油，落啲落個炒米粉度。個皮係厚啲，咁個蝦都有蝦味喎，少有喎，個蝦有蝦味喎，佢食咗個蝦先啦。食咁快㗎嘛？唔係啊，佢凍啊。食咗啲汁先。個排骨都咩喎？多數喎，正常啊。同埋幾腍嗰啲肉，食多嚿啊！得嚿骨啫嘛，唔該晒你。可唔可以俾啲豉油我啊？唔該你。呢度，唔該你。夠啦，唔該，哇 ，thank you。喂，如果你唔夠，你可以點呢個，好食喎。蝦，唔係蝦菜苗餃，好多煙啊，夠晒熱啦，唔使話唔夠熱啦。正常啊嘛。我都覺得係，唔知點解係順住嗰間撞正佢攤凍咗咯，係咪好腍啊？排骨嚇？係啊，咪好咯。因為我啲岩紅啊。梗係知啦，唔係做咩？咩我話腍嘅？唔係做咩？一有腍一夾俾你啊？唔通整個硬骨俾你咩？好夠味喎粥。係啊，好味嘅。好味喎。喂，食肥蛋啦。有個乜嘢先？鯪魚球啊！我都話啦，次次都係最遲嘅啦，鯪魚球。係有攞皮蛋啦！唔該晒。唔知揾豉油啊？要啊，唔該你。我想請問下咧，鯪魚球係咪要特別蒸得耐啲嘅？係。我要去飲間唔同嘅茶樓咧，都係最後嚟嘅喎。係牛肉，唔係喎，牛肉反而有時會快喎。我就奇怪點解次次都最當雜咁嘅雜物嗰啲咁。係咩？哦，唔該你啊。問下人㗎嘛，問下人哋行內人士嘅意見咩？如果拎得快，嗰啲肯定就唔夠熱啦。好少唔夠熱嘅鯪魚球，未食過唔夠熱。嗰日嗰間暖凍咗啫，佢唔係唔熱，佢唔係嗰啲個心仲未咩嘛，仲凍，仲係凍冰冰，肯定唔係攤凍啊！負責任啊嘛，嗰啲。你下次咁食啊？喂，咁啊，炒米粉啊，配鯪魚球啊，跟住就一係個茶飲，35蚊咋，36啦。
唔係喎，佢加一喎。38啦，當你好有菜苗味，但係佢冇蝦味。頭先我哋食嗰個蝦腸有蝦味，有冇食過啊？咩？你夾咗落去嘅喎，唔係啊，咁有冇蝦味啊嘛？唔記得嘅我，我唔記得。呢個味好食咗喎，我覺得。跟住好食啲啊！有蝦味啊！跟住好食啲啊！係啱啱好嚟嘅，佢淡啲喎，有啲位仲好熱喎。好食過葵芳喎，用咧，唉冇所謂啦。要咁滯我啲生豆市民，要啊！點解佢咧？食乜嘢都話唔健康，咁你唔係日日食有乜所謂嘅？但係你日日都食啊嘛，邊度？你食個有食包，你只不過係我哋兩餸飯，我咁啫嘛。咁你係日日食噶？你係日日食喎個包，包正常嘅，正你個頭，正唔健康呢包。點解食乜嘢好？你啊？炒米粉都好食，唔係都健康過食包啦。佢要整到啲包鬆軟好食咧，佢就要落啲唔健康嘅嘢落去先整到㗎。如果佢唔落咧，就會卜頭，將石頭咁卜人咁㗎。佢一鬆，佢越鬆軟越香口，就越唔健康㗎啦。唔係發粉嚟㗎，嗰啲唔知化學嘢嚟㗎。近半年啲氣力有冇好咗？我哋只有退嘅啫，唔會好。咩吐啊？即係年紀落去啊嘛。吐係咩意思啊？退即係退啊退化，一路退化。唔係啊，就相比之前啊，呢一年咁計啊，冇咩咯，冇咩，即係行力腳都唔係好力嘅，冇力。同埋腰咧，即係都係有啲退啦。咁啊更加要食翻好啲咯，補充翻啲嘢咯，減慢個退咯。係啊，人都退咯，我都退緊㗎啦，我都唔賣得眼瞓咯。 70歲都仲好鬼死。係啊，你而家都成啊？整咗俾人哋退啦。咪係咯，個個都退㗎啦，不能避免嘅。咁咪咩咯？趁食得行得做多啲行，係咯。帶去旅行啊嗰啲啊。我哋嗰座樓咧，有好多好似同我哋一齊翻工嗰啲班人咧，有好多唔見到啦已經。去咗旅行咯。就算見到佢都好殘咯，但係有兩三個係好叻，仲係好着。啊，去多啲旅行啊，唔知啊，喐動下就實好噶啦，見下啲新嘢咁個心情都開心啲噶嘛，屈住喺屋企成日都。我仲唔係日日出街。又係出街，但係去嚟去都係同一個地方咧。有啲搭地鐵，有啲搭巴士。去多幾個地方，輪住去都好啊！次次都係嗰一間。點解你啲大泰國唔可以太？人係咁嘅，你去開咧，你又唔願試新嘢咧，你就越嚟越屈㗎啦個人。而家同佢沖涼啊！沖涼？咪舐咯。係喎係喎。舐咪即係沖涼。哇！有3隻啊！咁生咁多。嚇？因為乜一胎會生好多㗎嘛貓。哇！好得意。點解無端端冇鬼咗？唔係啊，咁如果我整到嗰個嘢咧，就直情你停3日電，你個鐘都有電用咯。咁啊咩？係啊，真係遲啲幫你咪整。整嚿即係總掣咁咧？唔係，我個船咁樣咯，我將我船嗰套嘢擺翻落間屋度啫嘛。即係整個電池咁樣。太陽能電池啊，係啊。先啦，得閒先啦。做咗啲要拉少少線咁咯，即係如果我整咗咧，其實你如果覺得夠光咧，你成屋企電都唔個燈都唔使着嘅，即係可以你信我啊，只會越嚟越多停電事件出現。次咧停電唔會好耐，會好緊張。講啊，唔係啊，你上年已經話唔知咩屯門定邊度咧停咗成日啊嘛，成個區啊，唔係即係總之嗰個區，你唔論係私樓定係
公樓定係乜嘢居屋都冇，佢成個區冇電啊！咁人哋冇辦法㗎。你睇下個政府，口就唔驚，咁你夜晚咧就係講啫，鬼唔知都唔驚。佢咁樣一個區停電咧，佢可能連 lift 都冇得搭㗎。你落咗街買嘢嚟食，你行點行廿幾樓上去啊？行到㗎，慢慢咁你行得一次，你都唔願行第二次啦。一層咁行。咁啊，遲啲我幫你預備好晒啲嘢食咁樣，唔好有事驚嘅。咩都好啦。即係假如冇電驚啲人。你信我幫你安排，你唔好阻止我就得㗎啦。唔係啊，如果佢咁停咧，佢零兩三日咧，你廁所水都冇得沖㗎，知唔知啊？佢有車水啊嘛。你運唔到上嚟啊！廿幾樓咩咯？咩啊？即係落去攞咯。你孭住啲水行廿幾層個翻嚟。桶仔得㗎，我腳底嗰個桶仔細細個得㗎，可以。我幫佢而家預備定咪好咯，未雨綢繆啊嘛，唔識㗎。未雨綢繆啊，起碼要預備2至3日啊。係啊，而家嗰啲天氣咧變化太大啊！唔該你。係咪冇八達通啊？冇啦，我哋唔該。120，唔該你。唔該晒。109蚊咋？係啊，109蚊。呢個唔知喎，冇開㗎嘛呢個。玻璃唔係啊，呢個應該唔開㗎。即係佢有一部 lift 應該上第二啲高啲單位可能。喂，點解撳上嘅喂？頭先識得喎，撳咗佢開咗門啊！咩喎？哦，即係到咗啊！係咯，到咗咯。呢個到，呢個上定落咧？佢一齊熄嘅得。哇，好靚啊！透明嘅。透明啲咩啊？你話波咩啊？透明啲喎。係啦，喺嗰度講啊。係啊，嗰個啊，因為見到海咯，見唔見得？嗰度啊。望唔到喎。遠得滯，蒙㗎你。嗰個魚鱗嗰嚿嘢咧？望到望。嗰嚿係乜㗎？佢後就係呢嚿魚鱗後面。嗰度咩嚟㗎嘛？同阿成飲茶嗰度咯。哦，魚心嗰頭。係啊，嗰度嚟㗎。我認到㗎嘛，架車經過㗎嘛。你唔好話我唔注意啲嘢。透明啲。好。買2個。喂，仲平過佐敦喎，6蚊啫喎。呢個皮蛋酥。皮蛋酥、蛋黃酥、豆沙餅、老婆餅啊有，3個啊，好嘛？1、2、3。唔係買2個呢啲，一個呢啲，因為屋企仲有個。啊，一個、2個，呢個咧皮蛋酥咧。呢唔買，我唔中意食。係咩？哦，2個蛋。㗎。喂，試下其他嘢啊！夠啦，3個夠啦，唔食得幾耐㗎。咩啊？食多個咯。咁2個老婆餅啦，因為。好啊。 2個老婆，2個蛋黃酥。哇！得我幫你嚇，唔得。我有數，唔該晒。親你哋。哦，好啊，唔該晒你，唔該晒你。開晒。好。你唔去配眼鏡咧，你逼我買一套驗眼嘅嘢翻嚟，同你整，好冇？哦，你肯同我去配眼鏡，咪唔大工程咯？係啊，使成1000蚊㗎，買套嗰啲嘢。冇啊，冇買啊，真係。咁你同我去配眼鏡啊？我點配啫？點配啫？咪去眼鏡鋪度，好簡單咁驗下眼就可以配到㗎啦。睇下揾日經過咁嚟。哦，肯啊，好啊，得啦，好，我幫。你搭地鐵啦。得，我揾間啊嚇，誒太好啦，太好啦。喂，你喺搭地鐵啦。我同你係唔怕喎，你肯配我搞遲啲，其他嘢冇所謂喎。你搞你嘅嘢先啦。